Hello，各位 YouTube 朋友，大家好啊！歡迎收睇5月8號足招，又係我招仔同大家分享我嘅足球投注嘅時間啦。今日為大家揀咗一場德乙，一場就係法甲嚟嘅。德乙呢就揀咗大波嘅，而法甲就揀咗上盤。睇下大家有啲咩參考嘅地方啦。頭場呢就係德乙嘅賽事啊，帕特邦主場迎戰卡爾斯魯厄。呢場波就12點半開波嘅。呢場德乙嘅焦點呢就係主隊嘅帕特邦啦。佢哋呢而家就58分，就排緊第4。呢個位置呢，佢哋就升唔到德甲嘅。雖然剩翻2場嘅聯賽啊，但係仍然有機會爭取直接升級啊。因為佢哋第2位啊，淨係單1分咁多啫。另外啊，佢哋同第3嘅得失球差相差4球啊。所以贏波之餘啊，都要努力啲數多幾粒先得啦。其實帕特邦嘅主場啊，都幾可靠嘅。16場入邊啊，贏咗10場啦。亦都入咗33球，場均入2球。而家得勝率啊，亦都有60成嘅。至於無欲無求嘅客隊啊，16場作客賽事入邊啊，輸咗9場，落敗率高過一半嘅。而呢16場入邊啊，都失咗33球，場均亦失咗2球或以上。同主隊嘅入2球或以上就匹配嘅。呢場藍色圈圈呢，就係帕特邦贏多過1球啦，或者卡爾斯魯厄輸多過1球。紫色嘅圈圈呢，就係總入球大過3。對賽往績嚟講啊，如果帕特邦贏波呢，得一次呢係贏唔到多過1球嘅。贏得多過1球嘅賽事呢，得一場呢係開唔到總入球3以上嘅。而帕特邦贏唔到個總入球係3或以上嘅比賽呢，又比比皆是喎。所以呢場波揀3.5球大波都好合理嘅。不過呢，帕特邦主場對卡爾斯魯厄呢，近5場都贏過1次啫。但係3.5球大波呢，就發生過3次。所以今晚揀3.5球大波啊，係明智過揀佢嘅上盤嘅。最近帕特邦3場都失分，原因就係佢哋對住第1至3名嘅對手啦。亦因為咁啊，佢哋本身嘅升班資格啊，暫時就失去咗。可唔可以搶翻嚟呢？就睇最尾呢2場啦。不過佢哋最近呢，就睇得幾開放嘅，因為佢哋嘅賽果呢，就同對方都互有來往，入得又失得。今場揀大波應該係最合適㗎啦，因為得失球相差4球啊，起碼呢場都要追4球先有得諗啦。就算主場都係一樣啦，畫面見到嘅每一場比賽啊，都係有波入，亦都有失波。所以今場都別無他選啦。雖然話作客嘅卡爾斯魯厄呢就冇晒嘢爭，亦都唔使護級，但係佢哋嘅戰績都唔係差㗎。最近嘅5場贏到2場，輸3場。呢5場入邊呢，除咗對住斯奧克0-4輸0-1之外呢，其餘嗰4場啊都係總入球3或以上嘅。再之前嘅賽事啊，總入球4啊或以上啊，更加係常見添啊。所以今晚幫襯大波係好啱嘅事嚟嘅。至於佢哋作客嘅賽事啊，就輸波真係比較多啦。呢度有7場嘅賽事，佢哋輸咗5場。而呢5場入邊呢，有3場呢係輸2球或以上嘅。但係要開到4球或以上啦，得2場嘅啫。不過今日都係土句啦。主隊帕特邦呢就好需要追佢哋嘅得失球。所以就算入到幾多球呢，佢哋都會繼續瘋狂咁進攻㗎啦。前面相信會入到波啦，但係後面亦都會中門大開，好容易就會出現大比數啦。波盤方面啊，呢場波呢就開緊讓球1球、1.5球為主啦。當然都有博彩公司開緊1.5球嘅。而讓球大細中位數呢，就全部都開緊3.5球啦。當中都包括馬會啊，佢哋最低嘅檔都係3.5球，跟住3.54球。至於讓球方面啊，馬會啊其實已經推到個讓球呢，就係讓1.5球2球咁高添啊。唔通佢哋都睇到佢哋今場必須要大炒特炒先可以升班呢個理由？至於第2關啊，就係法甲啦。呢場就係2點45分開波。主隊嘅朗斯就對住南特啦。呢場各有所求啦。朗斯呢，就係最後一擊，希望追到巴黎聖日耳門啦。因為剩翻3場，佢哋落後緊6分。而南特啦，剩翻2場啦，爭歐賽爾5分啊。但係攞完5分，追翻呢5分呢，都仲要打個附加賽，只係吊鹽水啫。
咁但係如果今晚有咩意喐，佢哋就直接講下年冇佢份，要踢法乙啦。咁朗斯除咗要爭冠軍之外呢，咁啊同下邊第4位嘅里爾呢都相差6分啊。咁啊只要今晚贏到或者和到呢，咁就可以確保佢哋嘅歐聯資格啦。咁啊主隊嘅朗斯呢，就係法甲最佳嘅主場成績啊。咁啊15場13勝0和2負啊。咁15場入邊呢，入咗34球啊，場均係大過2球嘅。咁至於藍德啦，16場入邊呢，就2勝5和9負，咁啊落敗呢就高過一半。咁得球得11啫，場均少過1球嘅。咁入波咁少，今晚作客真係好難搞啦。睇嚟都係法乙見啦。咁對賽往績嚟睇啊，咁啊就係朗斯就比較好啦。咁近6次嘅法甲聯賽對賽啊，就5勝1負啊。咁啊但係贏多過1球呢，得2次嘅啫。咁啊睇下今晚可唔可以做第3次啦。咁嗰2次贏多過1球嘅賽事呢，都係主場嚟嘅。咁啊，佢哋最近3次主場對藍特呢都贏晒。咁啊，其中2次呢就係贏多過1球啦。咁啊，其實最近呢3次佢入波數量都好大啊。咁起碼都有4球啊。咁近況嚟講啊，朗斯啊就麻麻地啦。咁啊，連續和咗2場。咁一場就半場輸緊0-3作客嘅。咁啊，最尾就打和3-3。咁啊，一場呢就領先緊1球，咁啊突然間攞個紅牌，咁比賽末段就俾人追翻1-1。咁啊，再之前呢，聯賽就輕贏1贏1輸啊，咁啊贏嘅賽事呢都可以贏到多過1球嘅。不過佢哋主場啊真係相當之屈機啊。咁啊，最近嘅8次正規賽事啊，咁啊贏咗7場，輸咗1場啫。咁當中有4場賽事係贏到多過1球嘅，咁啊個機率係高過一半。咁作客嘅藍特呢，最近嗰場呢就贏到馬賽3-0。主場賽事嚟嘅，就係再對上8場呢，都係贏唔到波嘅。但係要佢哋輸多過1球嘅場次嚟講呢，又唔係好多啫喎。14場入邊得3場嘅啫。近7次作客全部都失分啊。要佢哋輸多過1球呢，就多2場嘅啫。似乎都唔係好過分嘅啫噃。但係佢哋要護級啊，今晚攞1分都係唔夠啊。所以必定係要大打進攻足球啦。呢場波嘅波盤啊，就係朗斯讓1球 1.5 球，而球大細中位數呢，就做緊3球 3.5 球嘅，都係啲偏高嘅中位數。馬會都係開緊1球 1.5 球，咁好接近滿水啦。大細中位數都係最低嘅檔3球 3.5 球，之後就係 3.5 球嘅。所有數據就講完啦，唔知你又有啲咩睇法呢？而家做一做個總結先。今晚呢2場波啊，德乙同埋法甲啊，其實都可以買大波嘅。但係呢，法甲嗰場嚟講呢，主場旺啊，15場贏咗13場，所以買上盤呢就好似會好啲啦。最多似乎都係會輸半個盤啫。而德乙嗰一場啦，因為呢，佢落後第4嘅帕塔邦就落緊第3嘅球隊呢4個得失球。如果要喺最後2場反超前呢，去爭呢個德甲嘅席位呢，佢就必須喺得失球上面都下啲苦功。所以今晚可能防守上面都有一定嘅漏洞。大波似乎係可以期待啦。我覺得啦，就算你買到4.5球啊，都唔係一個夢想啊，係隨時可以發生嘅希望嚟嘅。今日分析就嚟到呢度啦。如果你係第一次聽足招嘅，咁我好歡迎你訂閱我，撳埋個鐘仔，下次可以搶先睇啦。最好就 follow 埋我 Facebook 嘅專頁足招啦。因為YouTube 嘅通知通常都比較遲，而 Facebook 嘅通知呢就會即刻有 notification 通知你啦。你就可以留意到最新嘅 YouTube 嘅片啦。最好就當然 like 咗呢條片啦，同埋 share 俾你嘅朋友，可以多啲人接觸呢條片，多啲人認識到足招。或者你可以喺樓下嘅留言啊，話俾我知你對呢2場波有啲咩睇法，或者足招有啲咩可以嘅改動呢？我都會聽下大家嘅意見去改善下嘅。最近嘅賭運真係麻麻地啦，連續幾日都收唔到錢，希望今晚就不一樣啦。希望嚟一個大逆轉，今個月都希望會正數㗎嘛。我哋今次就講住咁多先，下次再揾其他波同大家足招啦。再見。